委託香港人今次收到 Jessica 嘅委託，由於佢準備去旅行，佢想我哋幫手打掃下佢工作室，同埋照顧佢隻熊仔鼠。嚟緊幾日我哋就會搞亂佢工作室。講笑。你記唔記得點樣還原啊？記得，我唔係好記得喎。記得。靠你噶啦，俾大家睇下啲尿兜加屎。有陣味啊！睇住啊，係咪咁噶？係啊係啊。真係？咁會係個玻璃嘅。調轉咗。係咪咁噶？面壁俾翻啲私隱人哋好唔好？我覺得幾好啱，我咁樣擺起嚟啦。係啦，翻屋企啦你。啦。哦，哇，勁啊 OK，搞掂。下一集我哋繼續幫 Jessica 清潔 studio，大家記得睇埋下一集啦。